咁多敵人逼你，人逼你，人逼你咪一班人咧，你走嚟逼我馬，逼老虎而家，逼，你喺阿媽度逼出嚟，逼。喂，歡迎收聽 Big Big World， 我係 Bruce， 喂，林一晨。咁呢一個 topic 我哋其實今日想講乜呢？就係有啲新鮮滾熱新聞講啦。啲寵物餐廳打退堂鼓喎，而家前嗰排就我哋講過一集噶，神哥就係講緊嗰陣時啱啱開始開放，政府開放多啲餐廳可以申請呢個寵物友善嘅餐廳牌照，有1000間。咁而家有啲餐廳呢已經做咗試行咗1個月呢，就而家係原來發覺係唔掂，搞唔掂啊！甚至乎退出添，其中有100%餐廳呢個即集團式餐廳啦，佢全線咧都係參加咗，但係而家係退出咗。咁係咪即係話呢啲係咪朝令夕改，定係咪即係政府又係即係冇諗清楚推出啲政策，引起呢個社會混亂呢？咁嗱，我又唔係話咁嚴重社會混亂啦，不過即係而家都係有啲爭拗，就係話即係少少跟進啦。我哋上次都講話，喂，其實原來有好多人咧，因為而家啦，始終唔生小朋友，就當咗啲狗隻啊、寵物啊係佢哋嘅子女，咁啊好想出街都帶埋佢一齊。之前即係過去其實都有啲立法會議員啊退咗休嗰啲就唔係好支持。咁啊，隨住嗰個立法會議員退咗休啦，咁啊變相呢條例咧都繼續上馬，咁啊到而家推出嚟，好似真係有少少理據喎，唔支持都係有原因嘅喎。原來就係話會唔會其實有啲狗主我哋高估咗佢哋嘅自律性咧？咁我見到喺網上又見到有啲狗主又俾佢坐人嘅凳啊，俾隻寵物坐人嘅凳啊，甚至乎舐使用人用緊嘅餐廳提供人用緊嘅餐具啊，會令到其他食客會覺得有少少側目咯。咁即係呢個情況下就會影響到其他食客，因為譬如少少數據就係話，其實我哋大概有90%人都係冇寵物嘅，我哋即係而家香港嘅居住環境，90%人都冇寵物，咁有1成咧就好愛佢哋嘅寵物。咁而家啲餐廳就有少少打退堂鼓，就係話究竟我哋會唔會為咗呢1成嘅potential 嘅 client 而得罪另外嗰90%咧？因為始終大家都個自律性未夠高嘅時候，咁而家就 struggle 緊啦。咁啊新鮮滾熱辣，大家就喺度探討緊呢樣嘢咯。其實咧，我就見到上網又唔係話真係好大嘅討論嘅，因為嗱，我首先新嚟啦，我冇養寵物嘅，但我唔反感嘅，因為我都中意寵物嘅，我中意玩人哋狗啊，貓貓狗狗，去人哋屋企玩人哋貓貓狗狗，咁啊都唔驚狗啊乜嘢嘅。咁啊，但係即係我當然係中意小朋友多啲啦，自己係即係2個小朋友嘅爸爸。但係你諗下，香港人其實真係地少人多，壓力好大。有時你去街嗰度講緊咩嗰啲地鐵又咩關愛座啊，細路仔都要同個阿伯搶咁。琴日喺 Facebook 見條片，即係你本身個社會已經厭鞋㗎啦。咁啊，而家就有啲人係本身係自己可能都厭鞋一份啦，就變咗都或者佢或者唔係完全嘅，可能佢都想話屋企有啲生氣，有多個家庭成員，咁佢都係叫有啲愛心啦嚇。咁啊，即係養隻寵物咁樣，但係咧亦都係即係而家連寵物都好似厭。咁我唔係話呢樣嘢係冇問題，即係話好，即係點講咧？你厭鞋啊！我本身覺得係唔 make sense 㗎啦，呢個社會即係都係唔係嗰啲人錯啊？個社會太高壓，逼到一般人都連生仔嘅權利都冇咗啊！咁佢哋就要開始係即係要養狗嚟到代替嗰樣嘢。其實本身呢一樣嘢已經係一個畸形嚟嘅，我覺得。咁你個社會，但係你話notice 到有呢個趨勢，又想譬如促進下當係一個新興產業啊、新質產能啊嗰啲，即係用翻我哋國內術語嘅話，咁啲新質嘅產業原來個 demand 並冇社會想象到咁高，其實可能純粹係一個即係 equilibrium 嘅問題啫。我哋讀經即係跟阿神哥學經濟，即係打個交叉嗰個以前 supply demand curve 咁你。原來唔需要有1000間餐廳去俾寵物入去嘅，咁咪唔好搞咯。但係你調翻轉，你問我呢，其實我係狗主嘅話嚇，我會好唔鋸㗎。你搞啲咁嘅 policy，就係將成個社會嗰種厭狗啊、厭寵物嘅情緒呢，其實純粹即係挑起咗一種爭端出嚟。咁其實本身你唔搞呢個 policy，我都係西貢住，我都係落樓下間咖啡勁outdoor都係即係都政府未有 policy 之前，可能佢都有得你入去嘅。我就自己都係離開依間嘅啫。我突然間又有啲可能係啱啱上年
貪得意先買隻嗰啲咁嘅叫做cup size poodle，又要打卡帶佢出去，而家連要去麥當勞都要影相咧，咁你咪煩到其他人咯。其實可能本身嗰個族群好細嘅，你咪自己圍埋一齊 high 咯，係咪先？你反而搞到變咗個 city wide 一個 policy 嘅時候，反而幫唔到呢個細嘅族群，仲將佢哋推向咗一個叫做社會爭端嘅叫做議題嘅一個叫尖端嗰度，明唔明啊？即係我覺得我唔知呢樣嘢係先傻風口位咯。其實可以做好啲嘅，即係我同意第一點就係話，唔係話社會上而家已經好撕裂去傾呢樣嘢，但係始終係有少少爭議同埋做得唔係咁好咯。即係有啲露天地方嘅咪好似外國咁樣咯，露天地方咪有去可以攜帶寵物啊等等，但係室內嘅情況下你要睇翻，因為始終香港寸金尺土，租金又咁貴，你擺個大型狗，擺個 husky 喺我隔離，大佬啲毛又飛嚟飛去咁，其實我都中意狗噶，但係我食緊嘢，如果有啲狗毛飛過嚟咁又點呢？即係嗰個餐廳嗰個座位啊，個空間啊，可唔可以容納到呢？又或者佢食品類型會唔會食？即係我知道火鍋啊、燒烤嗰啲，佢哋已經唔俾佢申請牌照啦。咁但係其實可能有中間有啲嘢，即係啲僱主甚至乎啲狗主兩方面都要諗得多少少咯。如果唔係引起到大家不便同爭拗，即係都係嗰句無啦啦又互相攻伐，又互相屌嚟屌去，咁樣真係冇意思啦，係咪先？係啊，同埋諗下嗰啲做餐廳嗰啲老闆咧，有時都要自己要諗下呢個世界，即係政府有時我之前我識好多人做生意咁啊，喂，即係政府推出啲咩政策咧，有得申請啲咩100%保就業啊乜嘢就走去申請，走去即係 claim， 卒之咧過2年又俾人哋政府抽秤佢，喂，你係咪有呃政府錢啊？喂，其實同樣道理，你根本就你自己係咪真係個餐廳係咪需要俾狗入去先？你而家你啲員工係咪 ready 即係要喺度已經澳嘔咁啊？你即係香港嗰個餐飲嗰種戾氣，冇錯啊！你仲要喂大佬嗰條友坐喺度半個鐘頭又唔走，杯嘢飲咁耐，跟住你又要趕佢走，呢邊又未執台，仲要送嚟處理即係37號台嗰度嗰隻狗同隔離嗰張台又點樣嗌交？喂大佬，我喺隔離食飯，我見到人嗌交我走啦，即係你無啦啦做乜事要搞啲咁嘅嘢咧？係咪先？冇錯啊！即係今日我聽電台節目都有講啦，話前議員江玉歡去睇一啲靚姐姐申請咗牌照嘅食肆都睇到話，喂，其實而家啲食肆其實人手都唔夠，你夾硬嗰個老細又話要申請狗隻牌照，其實有冇同啲員工商量下，究竟佢啲員工唔 afford 到呢啲 extra 嘅 workload？ 咁可能有啲人話，喂，你唔係做老細，成日點可以同員工商量呢啲啊？咁當然你有你管理方法啦，咁但係好多時我哋就係話，你都睇過成個配套，你一個人行定係你成公司一齊跑係好緊要噶嘛？有啲咁嘅情況就係話，喂，我諗住多啲生意喎，吸引下啲狗主過嚟喎，咁但係事實上其實趕走咗你行咧，趕走咗其他人咯。咁我哋就唔係想即係話去詬病政府做錯啦，或者乜嘢，就話可能有時香港真係嗰個零售或者成個市道咧比較係低迷嘅。咁你話政府其實都係好心做一樣嘢出嚟去促進下嗰個叫寵物經濟，其實都唔係一件差嘅事。只不過有時香港人自己都係應該點講啊？調翻轉又同香港人講放鬆啲啦。其實今次政府從善如流啊，因為事實上確係有一大班狗主話好想將佢哋嘅寵物啊，係心愛嘅寵物當成屋企人嘅寵物一齊去餐廳用膳。多年以嚟都係有啲人有啲業界議員啊反對啦，頂住咗啦。咁到最後啦，而家真係政府從善如流啦。原來發覺其實狗主啊，佢哋都未夠自律，或者根本成個社會個氣氛文化都未適應到呢個 policy 嘅時候，咁又可唔可以作為一個參考？就係第時我哋真係要制定一啲policy 嘅時候，要點樣取捨呢？同埋其實大家都真係唔使神經咁緊張啊！其實呢啲嘢真係有 equilibrium， 真係有經濟自由調整啊！你其實呢啲人出嚟，譬如話貪得意帶去啲平時唔去嘅餐廳，煩到人。講真，過2個月佢就係攆翻去自己西貢樓下嘅餐廳。喂，其實大家自己揾翻自己嘅世界，喺呢個社會度揾翻自己嘅 click，
揾翻一啲同自己同聲同氣嘅人，其實就係咁啫嘛。咁你正如你聽我哋呢個台都係，你覺得我哋講嘅道理，你咪喺度聽落去咯。咁你有啲嘢你唔覺得唔啱聽，你其實有時你唔使過去同佢嘈㗎，你咪直情唔好聽。啲人咪不嬲話你唔好留言咯，你咪走開咯，係咁簡單啫嘛。咁我諗過多幾個月新鮮過，即係啲嘢貪新，即係叫做咩啊？嗰啲叫做咩過咗個熱潮，係啦，過咗個熱潮啦。我想講咩新市落拍皮嗰啲啊，即係話你過咗呢陣嘅時候，其實個 market 自然會調節翻。但係你其實起碼有一個新嘅制度已經制定咗，就算你話有啲餐廳佢覺得真係佢計咗啦，同啲同事傾過啦，都覺得咦有 potential 喎，不如開多間喺西沙茶座嗰邊，即係整多個分店係可以寵物友善啦。咁你喂有多個 pathway 俾佢同政府真係名正言順申請個牌照，其實都係好嘅。日後咧就會 run 得 smooth 咗，就會其實都係一個 policy 係 OK 嘅。咁但係香港嘢乜嬲都係即係一紅一新，有啲人攏晒去㗎啦。咁所以就會有啲咁嘅亂象咯。咁新聞又做下新聞，其實冇乜特別嘅。我係希望個社會overall 嗰個氣氛係共融啲嘅。啲人中意養狗，譬如養狗咯。甚至乎大家如果真係有少閒錢嘅，不如生小朋友啦，係咪先？再去嗰個生育率。呢個情況就係好似。即係大家中唔中意日本？日本有陣時咧，啲人咧太過自律到有少少變地，太過克制。香港人咧太過唔自律，所以有陣時咧就會影響到其他人。我哋成日都話可唔可以攞個中庸之道啊，攞翻少少中間位 equilibrium。我又唔想影響到人，但係我又想同我隻狗去街食飯喎。咁大家都要有啲自覺咯。係啦，希望即係做狗主嘅，又再顧及下其他冇狗嘅市民啦，自己都為咗個 reputation of 狗主嘅呢群族群咧，即係管好呢個小寵物個毛孩，咁啊希望令到呢件事更加普及，咁啊後面就應該個社會風氣會改變。咁我哋係啦，今集聽到呢度，你不妨留言 like，亦都幫我哋分享，我哋下集再講。係咁先，拜。